中意同習慣兩回事。2016年嘅12月17號星期六上晝10點，我哋嚟到鹿頸，就會行入去鳳坑，跟住荔枝窩。哇！12月天，好似夏天咁啊！你睇勒杜鵑幾靚。唔係，仲有一個島嘅喺鹿頸嗰邊。咁啊，而家起步啦。行緊捷徑啦。又唔記得帶返茶水添。古蹟嚟㗎，咁我哋而家呢就嚟到睇呢個蘆葦田啦。唔好搞錯啊，唔係芒草啊，係蘆葦田嚟㗎。使唔使帶寬過嚟救你啊，姊妹？埋邊嗰邊行好行啲啊！哦，得㗎啦，跟住就嘢㗎啦。唔跌落去冇事。係啊，嗰度有啲嘢就得安排咗俾你。都係高手嚟嘅，使乜你講嘅啫？嗱，你塞住嗰啲。荔枝窩村啊，呢條就係正啊！喺荔枝窩村出嚟咧，就係咁啦。因為頭先上咧就喺嗰度落翻嚟。哇！真係好地方。哇！而家呢度咧，三馬涌競食比賽，佢而家差唔多啦，1個鐘。係啊，食晒台面啲嘢。有一個糯米糍。仲有一個糯米糍啊。做連文。